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channel。我哋今次又上船啦，隻船就我哋身後邊呢一隻領航星號麗星郵輪。冇錯，趁住今次咧新年有假期啦，佢哋又唔使請假嘅情況下咧，就上船玩4日。今次麗星郵輪嘅領航星號咧，剛剛喺上年25年咧就翻新完，總共咧有14層，最多可以載到1900幾嘅乘客。船上咧有3間免費嘅餐廳，包括中餐、西餐同埋自助餐，每日咧都會同大家開箱一間㗎。有室外嘅泳池啦、大型水滑梯啦，每晚都有唔同嘅表演睇，仲有小朋友嘅托兒服務同埋賭場。喜歡刺激嘅咧可以挑戰下呢個飛索同埋攀石，亦都有比較悠閒少少嘅各種音樂表演。咁知唔知我哋今次去邊啊？冇錯，今次第3日咧，我哋會喺三亞落 port 食翻餐好好味嘅椰子雞鍋。更多船上打卡位啦、各項設施、房間開箱等等咧，稍後會分類咁樣詳細分享。首先第一樣咧，想講下呢隻船嘅上船位置，留意翻佢唔係喺啟德，而係尖沙咀嘅郵輪碼頭。check in 嘅位置咧就喺海運城行到最盡嘅2樓。如果你帶住小朋友、老人家又攞好多行李嘅話咧，建議大家使用船嘅免費行李託運服務。嗰日咧，我哋係3點半到嘅，但係已經好多人排緊隊，同埋佢係分房型咁樣 check in 啦。最後我哋係等咗1個鐘。哇！終於登船啦，好感動啊！個船喺隔籬啦。到啦，船上面啦，嚟到我哋間房啦，哥哥你介唔介紹下？呢度有張床，然後呢度有幅畫。好犀利喎！呢幅畫係咩嚟㗎？馬，係一隻馬。啊，今晚馬年喎。然後呢度有啲水啦，有個壺啦，呢度有個電視機，呢度有梳化。梳化咧都係可以攤出嚟變成梳化床嘅。呢度有張台，呢度有啲咖啡粉，最重要係我哋坐露台房。有張凳。係啊。媽咪，我要繼續去 room tour 玩啦。我就想知道呢度係咩嚟。哇！衣櫃嚟嘅，好高身嘅衣櫃。呢度有個夾萬、救生衣，呢度有被。跟住呢度，可以轉出嚟嘅喎，擺衫嘅喎，可以。好啦，廁所啦，呢度啦。廁所係點㗎？係咁樣㗎，有條紙巾喺度，同埋呢個洗手間就係咁啊。係啦，好多毛巾，都有牙刷啦、剃鬚嗰啲嘢都有。佢仲俾咗啲護膚露啦，同埋呢啲沖涼喎。成個廁所咧係真係幾細嘅。即係我隻手都伸唔直嘅，如果轉圈係啦。不過反而沖涼個位咧，空間都 OK，隻手都伸直嘅，啱啱好掂到啦。我165係啦，咁啊唔會話好頂頭。出翻嚟咧就見到呢度有塊鏡嘅，跟住呢度咧廁所隔離咧仲有多一個櫃。最新嘅插頭有3腳插，香港商嘅就係有 USB 有 Type C。呢一個床咧其實咧就冇講到，係2張單人床黐埋咗嘅一張雙人床，中間係真係有條罅嘅。原本咧就已經提供咗4個枕頭噶啦，咁呢一衣櫃入邊咧就有多2個，加埋咧係有6個枕頭。突然間見到呢度係有個戶外 BBQ 區喎，仲有buffet咁樣樣。後嚟先發現咧，原來呢一個咧係上船日第1晚先有嘅一個啟航派對啊，係位於露天甲板嗰層啦。佢隔離咧其實就係麗都自助餐，非常之近嘅，所以部分嘅自助餐嘢食咧就擺咗喺呢度，變成一個戶外嘅自助餐派對。想感受下呢一種氣氛咧，就唔好錯過啦。就算你唔想喺呢度食嘢咧，都唔好錯過隔離呢個雪糕檔，因為只有第1晚咧係免費食㗎，平時係收錢嘅喎。Thank you， 好好彩我哋，我好想今日發現。大家睇下我哋嘅後邊嘅維港景幾靚，真係好犀利啊！香港嘅景真係好靚，呢一個維港景。
咁呢度咧都可以睇到成個船嘅一啲設施啦。我哋呢一度咧係14樓啦，落一層咧就有泳池，佢有2個泳池嘅。然後呢兩邊咧都有個 jacuzzi 咁樣嘅。然後呢度咧呢邊咧就有個大嘅熒幕喺度啦。之後咧你見到呢度有啲繩索㗎。咁其實呢條繩索咧就係呢隻船嘅其中一個免費又刺激嘅活動，就係高空飛索。咁就由呢度過嚟呢度。哇！我呢一刻咧見到個最靚嘅角度啊，就喺呢個船尾嘅角落位置。3、2、1，真啊！真係好誇張，好靚，見到嘛？香港嘅夜景，成個港島，甚至佢去到嚟呢邊嘅西九嗰邊都睇到啊，好清晰㗎。好殘忍！爸爸錯晒啊！船頭喺嗰邊啊！我哋望早日出㗎。第二日嘅早餐呢，我哋就決定食中式嘅，所以咧就嚟到呢個5樓嘅北極星餐廳。咁佢個形式咧都係以自助形式嘅，嘢食咧都係擺晒喺出邊一辣咁，好似自助餐咁樣啦。餃子啦、粥啦，亦都有麵包啦，都唔算係好非常之全中式嘅。而家我哋食早餐。之後我哋斟咗杯橙汁，爸爸飲緊蘋果汁，我講緊嘢，但係你都想飲水，大家做咩啊？睇下啲包包先，有1、2、3、4、5，有沙律嘅，呢個好簡單嘅沙律，有乳酪喎，你中唔中意食啊？仲有水果，2隻款嘅水果，脆脆喎，配牛奶嘅 cornflake 喎呢度。呢啲係一啲熟食，薯餅同茄汁豆、茶葉蛋、餃子、伊麵、煎荷包蛋、午餐肉腸仔，呢個係魚翅餃、雞包仔、地瓜球、油炸鬼，呢個係熱豆漿。另外有呢一個係包羅雞絲粥，有餡嘅粥，中式嘅白粥，加咗自己少少嘅花生啊，脆脆。你喺呢度啊 ？Hello， 哥哥咧，你食乜嘢啊？唯獨最特別嘅咧就係咧，佢每台咧都會有茶嘅，係啦，好似飲茶咁樣咧，一杯杯嘅茶俾你啦。除咗呢個茶之外咧，就同啲職員講咧，佢係會俾到咖啡嚟嘅，得 black coffee with milk。另外出邊咧仲有啲果汁啦，蘋果汁啊、橙汁啊，亦都有牛奶啊，咁樣基本嘅嘢飲都有嘅。留意翻呢，北極星餐廳嘅午餐同晚餐呢，就唔同早餐咁好似自助啦，佢係有職員去 serve 你嘅，嘢食方面呢都好唔同。佢係一個 set 嚟㗎，咁呢係有湯有飯，然後有3個餸，一個小食加一個菜咁樣咯。你唔使 order 佢就會成 set 咁上㗎啦。如果你任何有想再食嘅，可以再 order 嘅。呢個係一個豬扒、番茄汁嘅魚啊，仲有個蔬菜嘅炒蝦。呢個青菜，仲有一個涼拌嘅雲耳，個湯好似燉湯咁樣嘅，好飲嘅呢個，小朋友飲得好開心。食完飯之後呢，我自己一個人呢就去咗中女角，因為最近領航星號呢就有一個海上繁花嘅主題，去俾啲女士們呢感受下中國傳統嘅簪花體驗。完成咗啦！呢個簪花造型，估唔到咧，佢除咗咧整個頭之外咧，佢係會連埋成身租埋俾你玩。咁我而家咧就嚟到甲板影下相啦。上船一定要戴太陽眼鏡，因為去到甲板嗰啲位置係勁殘眼嘅，尤其是由室內咧行出去甲板咧，係好需要一副咧自動變色嘅全視線眼鏡啊，去保護翻對眼之餘咧，連太陽眼鏡都可以唔使戴。最近知道咧，深圳福田咧有一間超過20年嘅眼鏡店，最重要佢唔係下下鬥平，反而咧係重視個技術同埋服務，強調質素係第一，好啱我哋香港人。講緊嘅就係金營達人眼鏡工廠店，佢哋仲有自家鏡框工廠，質素咧就一定有保證，亦都因為佢哋自己有工廠嘅關係咧，成本先可以做得咧比出邊平，所以先可以做到99蚊基本單鏡片連鏡框。
而且佢哋嘅視光師咧都非常之專業同有經驗，絕對唔係培訓幾日嘅新手，加上全部咧都可以用廣東話溝通。講你係咪平時對電腦啊或者對手機比較多呢？超多。因為左眼嘅話呢，個度數係雖然係略略地淺，但係咧你嘅調節力係非常之差嘅，係得45度嘅調節力。建議你咧最好係可以選擇一種防疲勞數碼片。金型眼鏡除咗係蔡司開有呢啲出名官方銷售店之外咧，仲要合作到咧，連官方都要頒個獎俾佢哋。而家就請相中嘅人物金型眼鏡老闆娘同大家講下價錢方面。而家我就介紹一款係德國蔡司嘅防疲勞鏡片俾你睇睇。嗱，呢個就係蔡司嘅標準型嘅數碼鏡片，就係防疲勞鏡片。打完折先係343蚊嘅啫。如果你有散光嘅，係413嘅啫。好多人中意配緊呢個蔡司嘅數碼型亞洲版嘅高端系列啦。打完折先係973嘅啫。香港人咧就好中意配變色漸進嘅，所以呢隻開也嘅高端X1嘅變色打完折先係1700嘅啫。如果你話你嘅預算唔高嘅，呢隻就係佢嘅 S1系列，打完折先係1046。法國伊士路呢就喺度推廣緊一變色漸進，原價係2490，我哋而家就係880蚊，仲送埋鏡框。如果小朋友要配矯視鏡呢，呢度嘅選擇真好多，同樣嘅質素，價錢真係平好多。而家喺呢度咧配呢啲國際品牌嘅眼鏡咧，只係香港嘅1/3價錢啦，怪唔知咁多人嚟呢度配啦。一般嘅單光鏡片呢，最快15分鐘就可以取鏡，而比較複雜嘅鏡片唔想等嘅話呢，都可以翻嚟香港觀塘攞，啱晒我哋香港人真係好方便。金型眼鏡就喺福田金鐘環嘅36樓，下次嚟福田可以順道配埋眼鏡啦。我發覺我自己係影唔到，我必須要去揾翻我老公幫我影下相。第二日嘅午餐，我哋又嚟到索菲亞。點解我講又呢？咁其實係因為第一晚嘅晚餐，其實我哋係嚟呢度食嘅。前菜同埋湯咧係要出邊自取嘅。咁另外咧就有3個 main course 啊，分別有呢一個羊腿配香料飯，跟住有一個比目魚啦。另外咧就有個意粉嘅。咁甜品咧就有2款，一個咧係一個 cake 嚟嘅，另一個咧就係一個雪糕。咦，有湯咯喎！呢個湯係一個好似羅宋湯嘅紅湯嚟。咁無論係湯沙律咧，定係 menu 入邊嘅嘢咧，都係同其他船一樣啦。你可以嗌完再嗌嘅，係啦，冇限次數嘅，全部都係免費任食任添嘅。粟米沙律啊，呢個係小朋友啱食喎。湯提子，提子湯，因為我加咗提子啊，冇食㗎。你又加提子乾啊？係。個比目魚咧都幾好食嘅，即係唔會話好腥啊，都幾滑嘅。意粉咧都唔錯，啱小朋友食啦。搏擊緊啊呢個，好多筋咬唔到咯，完全係。辣唔辣啊？你覺得呢個飯？辣。唔辣。我食啦。你食啊？香料味啫，你覺得辣唔辣？一開頭咬完之後咧，少少辣之後再吞就唔辣。哦，今次幾好喎，坐到個近窗口嘅位置，但係個 menu 唔同咗啊！佢而家成個都唔同啊！今次有呢一個燒春雞，呢個好似炸薯餅、海鮮炒意粉，同埋有呢一個 kids menu， 有啲 hea 喎，賣相唔係好吸引喎，應該小朋友都唔係太大興趣。真係三色豆喎，雖然佢好似整得幾好啊，個薯蓉同埋個醬都唔錯，但係配三色豆。開心果味嚟㗎，跟住有呢個估係 mango 嘅雪糕。嗱，老實講，我食咗2餐之後呢，都覺得佢哋嘅蛋糕甜品呢真係好一般，我寧願食翻佢哋嘅雪糕。不過見到小朋友呢食得開心呢，其實都夠噶啦。換咗衫啦，咁而家咧翻房換衫，係換泳衣去游水嘅。好啦，我落嚟啦。Hello。除咗船中有得玩水之外咧，船尾咧都有一個大嘅深水池同埋2個暖水jacuzzi嘅，仲有專貨小朋友嘅玩水區。
日神好驚啊你，好驚個水桶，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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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，好事！大少少嘅小朋友呢，或者係大人呢，就可以挑戰下隔離呢兩條長滑梯。爸爸玩，你想爸爸玩邊條啊？爸爸玩最長嗰條。嚟啦嚟啦，見到啊！我已經落咗嚟啦，影唔切啦，冇落到你呢度啊！痛啊背脊，痛啊！係喎，真係紅咗啊，刮咗一下喎呢度。但爸爸話真係好玩、好刺激嘅，想玩嘅朋友仔記得留意翻 App 入邊呢個開放時間，通常都淨係開上晝嘅咋。見到啦，我哋到咗啦，係三亞。早晨，日神流鼻血喎，因為呢間房好乾啊，夜晚瞓覺。好靚啊！我哋今日第3日嚟到三亞啦，已經埋咗岸啦，準備落船。呢個就係好出名嘅三亞嘅度假村酒店啦。之後呢一度呢，沿路呢一邊呢一個海港超靚嘅一個海岸線。咩價位都唔知，我哋就入嚟啦。跟住爸爸，跟住爸爸。由於我哋咧出嚟嘅時候已經係10點幾啦，咁我哋2點前又要翻船，所以都係得個2-3個鐘嘅啫。其實搭呢個的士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哋有咩推介咧？咁佢就介紹咗呢一間鼎新園，係啦，佢真係出名食椰子雞煲，三亞出名咧都係椰子雞，而佢哋本地咧都係覺得呢間好食，咁佢話都係附近啫，咁就車咗我哋嚟呢度啦。陣間食完佢話去翻個商場咧，其實行都行到嘅，行幾個字咁樣。最後咧，我哋就喺大眾點評揾到個2人餐，一個細嘅椰子窩啦，跟住又有牛肉啦，又有丸啦，又有菜啦，又有甜品啦，就唔使諗點咩食，就290幾蚊，相對地應該係個價錢係好啲啲嘅。希望好食啦，而家等緊佢嚟啊！哇，好似好勁喎，石鍋啊，真係成個石咁嘅鍋嚟嘅喎。好，先喝湯，我哋先飲湯啊！我哋要呢度嘅雞湯嗰個雞味好濃，同埋咧佢個椰子咧唔係嗰隻好甜嘅椰子，但係佢係好香嘅清香嗰隻椰子味。試下呢一個先。買呢個，爸爸。你要多啲湯係嘛？咩啊？好啦，日神夠肉得啦。呢度好有特色嘅椰子飯啊！椰子好玩，啲飯好好味，中間。食完啦，食完啦，係冇中伏嘅湯底，超級好飲，椰子雞湯底，啲雞都好味啦，啲材料火鍋材料都好正嘅。佢嗰個鍋我都真係打邊爐都未試過用嗰個咁樣嘅鍋啦，石鍋啦。同埋之後陸陸續續都好多人嚟食啦，好多都係有訂位嘅，佢哋啲口碑應該都幾好嘅。如果有機會咧，大家都可以試下，係啦呢一間。走啦，我哋要離開三亞啦，短短幾個鐘啊，超級短嘅 port 啊，我覺得係。拜拜三亞。咧就上去玩嗰個飛索啊，好難得呢一種嘅飛索咧，喺呢架船咧係免費玩㗎，就唔需要預先登記嘅，直接去12樓有個叫做 Adventure Something 嗰個下邊咧就有得租嗰啲器材。
落船之前呢，都最後把握呢個機會上嚟呢個攀石啊！佢係喺15樓嘅船頭位置，難度我覺得應該唔會好高啩嚇，我未知啊，而家未試。少少啫，但係真係好難啊！去到上面呢，係冇晒嗰啲反轉嗰啲位咯，不過好好玩嘅，大家要試下。有啱小朋友食，有我中意食嘅辣嘅。同樣都喺12樓嘅小小夢想家天地，都好多嘢玩㗎，係唔需要預約或者登記嘅。睇翻個開放時間，每一個小朋友每一日都有2個鐘免費嘅，但係要連住嘅嗰2個鐘。但係如果你超過咗2個鐘呢，就會其後咁樣收費啦。2個鐘頭嘅生存遊戲，睇下2個細路仔2個鐘頭會變成點。竟然可以完全抌低2隻嘢啊！完全冇諗過，諗住係要有家長陪同嘅。2個鐘飛咗出嚟啊！我唔知而家去做咩啊！早晨嚟到最後一日啦，嚟到 gym room。話說呢個 gym room 咧係開24嘅，而琴日問過嘅職員咧，呢度係可以睇到日出嘅。喺呢個時候咧就略略睇一睇個 gym room 啦。呢個 gym room 咧係位於船尾嘅位置嘅12樓。話說咧，我本身咧係想上船咧，抽啲時間咧去即拍即剪呢條片嘅，但係實在太妄想啦。每一日嘅節目啦，根本係令到自己完全冇時間停落嚟。就算到夜晚小朋友瞓晒咧，都真係冇乜精力可以再起身開部電腦做嘢，所以最後部電腦係封晒塵咁滯。哇！真係唔係講笑，有塵㗎。而家係原封不動咁樣 pack 翻佢走。如果你係想佢咧寄運行李嘅話咧，就係12點前執好晒個行李擺喺個房門口咧，咁佢哋就會幫你自動收走，然之後咧就落咗船再去領取翻你嘅行李。午餐我哋今次嚟到北極星餐廳食中餐。回程嘅路上架船開得好快啊，跟住而家咧係搖得好勁嘅。返嚟啦，我哋咁就4日3夜啦，過得好快啊！
哥哥，我想問下你喎，你第3日嚟呢度咯喎，究竟有咩咁吸引嚟呢度呢？反而一輪又出翻嚟嘅感覺，你中意嗰個感覺啊？好滿足㗎。同埋喺度入邊打咗頭髮。